而家幾點啊？今日會發啊？今日啊，而家4點鐘，今日發。阿芬，我個蝕本貨未送幼兒園啊！阿海洋，嗱，你哋要急係咪啊？你又話人哋嗰啲人喺度小便，冇咁衰啦你。後邊邊度有小便啊？阿芬啊，我喺增城喎，我喺增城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呢度增城嚟嘅喎。如果你喺增城咧，我就懟都懟過去俾你。我哋呢啲中咗係人哋來收個，佛山咁遠，係啊！我哋嗰啲本地嗰啲人中咗咧，佢自己會來收嘅，自己會嚟收，唔使自己出去賣個，不用嘅，唔使自己出去賣個。我後生嗰陣時咩東東啊？阿常記哥，你喺佛山邊度啊？阿芬，你喺佛山邊度啊？多謝晒落單嚇，多謝晒你哋，你哋好心咧，你嗰啲人咧，你唔好及住人哋嗰啲人。張巢啊，張巢我去過啊，張巢我去過，我之前咧，我喺嗰邊擺攤啊，啊5601978等我係咪啊？啊1978等我啊，係咪真㗎？百富揾我，唔係啊！我嗰啲菜我嗰啲菜佢係人哋上來收㗎，係啊！陰公如果係發貨咧，好容易咧就巢皮㗎，本地菜全部都冇喺直播間賣菜啊！就算你寄嗱，假如你係賣菜寄去佛山嗰邊啊！又要冰又要呢樣嗰樣個，冇，我都冇試過賣嗰啲，冇試過賣菜。我舊年咧我就賣水果，因為舊年佢好多水果啊，你哋記得嘛？舊年我哋增城荔枝啊，10蚊4斤，10蚊5斤，真係嘅，10蚊4斤，10蚊5斤啊！我呢個號咧就係今年先開個咩東東？有幾多菜？我後邊嗰啲就係嗱，你話睇到幾多菜啦？有湯雞啊，有湯雞啊！我就係喺我原先咧，我就喺廣州，廣州賣嘢嘅，賣湯料嘅。後尾咧我就細條啊，19蚊9四條啊，飛虎隊，有湯雞。我之前咧我就喺廣州賣啲煲湯料嘅，後尾賣下咧就返嚟增城種菜啦。口罩之後咧就返嚟種菜啦。南沙客欖核村番禺啦，嗰度係番禺啦。照你個屎忽啊！560冇啊，我都冇種香蕉。舊年我屋企嗰啲荔枝啊，請人哋嚟摘，人哋都唔來，人哋都唔要。呀！我舊年啊，我啲朋友，我叫佢啲人過嚟摘，佢話而家嗰啲荔枝咁平啊，車費都買得好多啦。佢話今年冇嗰陣時咧，個個都問我有荔枝嘛？我有荔枝咧，我就2-3下攞出去賣啦。如果我有荔枝咧，我2-3下車出去市場賣啦，70蚊、80蚊，增城貴味喎。係啊，賣得好貴啊！今年。你哋舊年見到我摘荔枝，你知道啦，摘到落嚟都冇人食，賣又冇賣得咩錢，個人工都冇賣得返嚟，賣肉毛巾啊，閪仔，唔係，我外家咧，我係羅定㗎，羅定人，雲浮，羅定人，你有冇去過啊？有冇去過羅定啊？
好遠個，冇去過係咪啊？在廣州過去要3個鐘，我哋增城返去呢3個半鐘。你又去過，你肯定去過羅定啊？係啊。